各位大家好啊，冇錯啊，呢度咧就係我屋企啊。咁啊，呢個單位咧都應該有50幾年歷史嘅啦。咁我咧就住咗20年。咁大家見到啦，我掛咗好多衫，因為平時咧大家都知道啦，我拍嘢嘅，所以特別多啲衫褲鞋襪咁樣。咁啊，呢個咧就係以前嗰啲嘢啦，唔好提啦，啲豬肉獎嚟嘅。咁啊，有個 sofa，有張電腦台啊，呢個 PS5 啦，咁我而家咧都仲有睇呢個啊，龍虎門啊，唔係龍虎豹有電視機咁啊，呢個就個廁所，咁都好污糟噶啦，其實都冇乜好睇啊呢啲咁啊，呢度都仲有啲衫褲嘅，呢張就我張床咯，咁啊有陣時都吸下，因為好多塵蟎啊，太多衫，咁睇埋個露台啦。我遮一遮先因為費事俾人知道出邊喺邊度啦。咁有晾嗰啲衫啦，我又唔係好接衫嘅。咁有個抽濕機，有個洗衣機，好污糟咁廚房都係好污糟噶啦，都冇辦法嚟緊我都要大執噶啦呢個廚房。大家望下嗰個天花板就睇到嗰個歷史啦。50年噶啦呢度起碼大家唔好上嚟我屋企探我啦，因為我屋企又冇乜好睇嘅啫係啦，希望我大執完個廚房同埋個廁所靚啲啦大家拭目以待下次見沙田嘅朋友，大家知唔知我住邊度唔講啦，拜拜。哇！我咪發夢我頭先好似搞乜鬼點解大手套嘅？係喎，你啲執屋喎，各位，咁我已經第2次大執過噶啦，盡晒力噶啦，我已經攰到坐喺度都瞓着睇下我哋執成點我都唔知帶大家睇睇，盡執噶啦都，廁所，攝影師你自己入去睇下啦，啲底褲擺喺出邊大家睇下。呢個攝影師係高級監督嚟嘅，1級監督睇睇巡視咗噶啦 ，OK 話OK 嘅，乾淨 OK 話。廚房睇睇啦，我盡執噶啦，執到我都攤啊，執到我都收到皮啦，睇得唔得啦？1級監督睇睇，1級監督巡視下，周圍睇睇，睇下有冇啲角落污糟啦，盡執噶啦，我已經睇睇啦，得唔得？有冇位污糟你睇睇依邊得唔得？睇睇依邊啦，依邊我避一避你自己睇啦，已經盡執噶啦最麻煩嗰部洗衣機都執咗噶啦，真係好難搞呢啲10年嚟10幾年積咗落嚟嗰啲嘢執，我而家都攰到，因為企喺度都恰着大家唔滿意都冇辦法噶啦，盡做噶啦即係每個單位嘅風水都唔同有啲真係好，即係你抹完都有塵嘅，有啲就咁大家睇下我而家執完，大家覺得點啦咁我都冇辦法啦，盡做噶啦希望大家即係多多見諒，記住平時執下屋如果你有錢咧就請鐘點如果冇錢咧就冇辦法噶啦，拜拜。